Hello， 今次教大家整芹菜頭大蝦沙律。首先咧，將啲蝦去好腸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放入去滾水度，將佢烚一烚啦。將蝦撈起，浸冰水。去好殼之後咧，我哋將啲蝦調一調味，加少少胡椒啦，少少鹽、橄欖油、少少檸檬汁、雕草，輕輕將佢撈勻。將個芹菜頭去一去皮。切幼條，我將沙律汁嘅材料放晒入去 Stoop 陶瓷沙律碗入面。先有蛋黃醬啦，加啲白蘭地、芥末子、辣椒仔辣汁、檸檬皮蓉、檸檬汁、黑胡椒同埋少少鹽，將佢撈勻。我哋將啲芹菜頭放入去沙律汁入面，再將佢撈勻。我哋放埋個大蝦上去，咁呢道菜咧就完成啦。